Spitalfields City Farm 喺倫敦東邊，距離 Brick Lane 行幾分鐘就到，係一個充滿社區氣息嘅小型農場。雖然喺城市中心，但入邊有好多動物，好似山羊、豬仔、兔仔、雞同埋驢，係一個老少咸宜嘅地方。呢個農場唔收入場費，歡迎大家自由捐款支持。佢哋成日搞唔同活動，包括農間工作坊、學校參觀團同埋社區節慶，令附近街坊同遊客都可以接觸自然，學習農業知識。農場入面種咗好多唔同嘅蔬菜同香草，由義工同社區人士一齊打理，支持可持續發展。你仲可以買到新鮮蔬果、雞蛋，甚至農場出品嘅手工製品，好似蜂膜或者肥皂。Spitalfields City Farm 由1978年開始成立，原本係一班居民為咗保育城市綠地同教育小朋友而發起，到而家已經成為倫敦最有代表性嘅市區農場之一，每年吸引成千上萬人參觀。如果你想揾個地方放鬆下心情，帶小朋友親親小動物，又或者支持下本地社區發展， Spitalfields City Farm 絕對係一個值得一去嘅好地方。我自己最中意就係佢哋唔收入場費，真係做到全民共享，唔會因為貴而令家庭卻步。尤其係啲小朋友喺城市大，成日都係手機、電視，幾時先有機會摸下真動物、真泥土？呢度真係一個好好嘅教育場所。同埋你諗下，農場又有活動，又有義工，又賣農產品，全部都係自給自足，仲提倡環保同可持續，真係好少見。我諗好多香港人搬咗嚟英國，都未必知有呢啲社區資源。其實一個週末下午行過嚟，都已經夠你放鬆一日。仲有啊，我覺得最感動係佢背後嗰班人，一班街坊為咗保住塊地，教育下一代，無遠無負咁搞咗幾十年，到而家仲越做越好，真係佩服。我係羊都要做長頸鹿，你哋仲唔勤力少少？哈！咩聲啊？Howard Sir 有港豬想屠肉咩？我撞啊！我真係忍唔住。我撞啊！我唔係憤怒的小鳥，我係隻憤怒的小羊。你睇下左邊啲羊羊公仔，全部都係有表情、有性格。やっと自由だ。走ろう。休もう。I'm trying to survive this meal, not star in a food documentary. 兩腳獸，行開啲啦！我要專心諗晚餐食咩。Babe, there's a two-legged creature filming us while we eat again. So annoying. You mean Howard, sir? Please subscribe to his channel. He's almost at 200 subscribers. 原來跑啊跑，跑到嚟呢邊玩，好彩撞正呢個時間先睇到，好好笑。你頭先冇聽到其他動物叫你唔好影咩？仲影好多事啊你 Howard Sir， 我好似見到港豬啊，不如你去影返港豬仲好啦。Howard Sir， 你搞錯咗人啦！我唔係港豬啊，我係英豬啊！你冇睇到我肥屍大隻咩？你睇清楚啲啦！我呢隻係大英級數嘅肥屍，大隻，行路都有英國步伐嗰種。You see here is called bear's breeches, or Acanthus mollis. It's known for its tall flower spikes with layers of soft purple and white bracts, arranged in a way that almost looks architectural. Opening hours 係星期二到星期日早上10時到下午4時半。放雞啊！我放。Howard Sir， 你唔好阻住小朋友放雞啦，行開。Last time I saw him over there. Yeah, he got a house there. Come on. George. 隔咗幾日落雨，竟然仲見到佢，依然好精神咁行嚟行去，真係好堅強。如果大家中意睇我嘅影片，記得訂閱我個頻道啊！我就快有200個 subscribers 啦，多謝你哋一直以嚟嘅支持，我真心希望每一位喺英國生活嘅香港人都可以更加團結，互相扶持。我自己都會繼續拍多啲英國生活片段，等仲喺香港嘅朋友都可以感受到呢邊嘅節奏同氣氛。
我近排中意每日拍一啲 shorts 吉拉花影片，希望大家得閒去睇下。